阿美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而家喺荷蘭。阿美，準備好未？ OK 好。好。經過1個鐘頭嘅行程，終於嚟到台北。因為Jackie嚟緊，可以唔使攞健保鎖。係，我哋係今次咧就係冇43 kg 嘅行李，所以我哋即刻出境。我哋每個旅客只要逗留過3天咧，就可以抽呢個獎5000蚊台幣。睇下可唔可以抽到獎先？抽獎係咪？睇下 Jackie 有冇金寶器？唔係 email 嚟嘅，右邊啊。睇下有冇？睇下 Jackie 有冇金寶器？哦，走啦！係軍嘴啊，走！好，我哋而家去民宿。我哋啱啱喺民宿 check in 之後，去 Family Mart。我去日本咧，通常都見到 Family Mart，咁到台灣都有。水南通。嗰個寫嘛？呢度係九份瑞芳區嘅，呢個前面呢個叫陰陽海。我哋嚟到貓村，究竟貓村係咪真有貓嘅？暫時都冇，暫時都冇一部。但係我睇到隻貓度。哦喲！黑色嘅貓。呢個貓村咁耐，終於見到隻貓，好興奮咁樣坐喺度。我哋總共見到幾多隻貓？總共見到3隻貓，叫貓村啊！貓墳冇啊，見多啲。呢度人多過貓喺度。我終於嚟到10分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係勁多人又係，呢啲人喺度放天燈咯。哇！呢個超級大天燈喎！搞笑。行啦行啦行啦！好啊，啊！我歐啊，5啊，歐食飯啊！我哋今日去北投。呢搭喺度，搭上面。唔見咗隻新不等啦，唔見咗對。我哋嚟到呢個 Banana Night，係咪香蕉先？而家喺北投站落車啦，就諗住揾啲餐廳食，係啦。咁呢間都太早，就冇咩餐廳開。所以呢間係年初二。
我哋行咗半個鐘咧，終於揾到啲嘢食。對呢間新年嘅時間真係好難忘，所以食一個早餐嘅店，跟住再行。Let's go！有咗朋友就大快活咯。有鴨鈎喎。誒好啊，係咪香港嘅鴨鈎？有仲有。啊？我先有鴨鈎，我係邊度？好啊，好啊。冇錯啊！我哋因為搭唔到巴士啦，所以我哋轉咗景點，去咗呢個夢天公園同埋呢個地獄谷啊！依家仲行緊過去。未到啊！繼續行啦。好開心，好勁開心，係開心，好開心。阿康，係生日禮物啦。阿姐開唔開心？好攰。好，嘉榮，請算話。算話。擺翻屋企。好攰啊！咁樣平安嚇，大家有個咁樣嘅心得啊！阿葉，你要講旅行感受，快啲，快啲。大聲啲，好忙啊，好攰嘅，可能都唔做嘅。我隻手提唔跛。你嚟到日本成田機場，第一日開始嘅準備，我哋而家去攞車。Let's go！ 我哋今次有4個成員，有阿高 B、黃錦興，唔係文哥。